其實一開始聽到藝想嘅邀請咧，已經係十分之開心啦，因為知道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，即係我哋一聽到已經覺得，唉，點都要做到咁樣，點都要參與到呢一件事。我哋去咗藝想度學做陶瓷，咁我哋即係就咁睇嘅時候，又好似好容易咁樣，但係其實完全唔係嘅。即係我哋去整隻杯啦，都整到雞手鴨腳，所以師傅仔真係好犀利。咁第二次咧就係師傅仔佢哋上嚟我哋 band 房，咁我哋就即係俾佢哋試玩咗唔同嘅樂器啦。咁但係有一 part 就真係好開心，就係我哋一齊去錄音、去唱歌。咁然之後佢哋其實都係唱翻啲好經典嘅金曲啊，譬如《千千闕歌》啊、Beyond 啊嗰啲歌。睇到佢哋唱得咁開心咧，令到我哋就覺得即係記得翻點解自己咁中意音樂，即係嗰個好純粹對音樂嘅愛。首歌咧其實就可以講多少少，因為下一首歌叫做《我想》。咁呢首歌其實係為咗都真係為咗呢一個 program 啦。然之後我哋同各位師傅仔有好多唔同嘅小點滴，跟住令到我哋想寫一首咁樣嘅歌。我哋都成日會同人哋比較，即係我哋可能會覺得，唉，如果我係邊個就好啦。咁但係其實有時候大家眼中咧會睇到你嘅好，咁我哋都應該要更加睇到多啲自己嘅好。咁就送俾大家我想。捉緊我，泥內種出花朵，我未曾找到我，是你不肯錯過。Thank you，我想。